今次我哋去嘅地方就係芭提雅嘅大象樂園啦。呢度可以好近距離咁樣去接觸唔同嘅大小動物啦，例如餵食小動物同埋大笨象嘅。呢個樂園由芭提雅市區揸車過去只需大約20分鐘。樂園裏邊呢，你仲可以欣賞大象表演同埋真人 show 啦，即係真人表演解啊，係個好適合一家大細嘅好去處。停車場我泊咗架車喺度嘅，咁有啲係泊喺路邊嘅，咁但係都有呢個停車場提供俾人泊嘅，咁都仲有多位啊，有大笨象騎啦，哇！你睇幾大隻，超大隻，哦，我去到佢一半咯啫。哦，翻入去啦，開閘喎。好大陣農場嗰啲味啊，動物嘅味道。好，有得租車玩嘅。30 minutes, 1 person. 哦，呢度有價錢。You drive? 係。喂，啱啱嗰啲租嗰啲車咧，咁樣行馬路喎。哇！咁大膽㗎。咁入去就300匹，小人接近就200匹。咁肥大象就600匹，同埋小朋友就400匹。咪啱啱開始。有 show 睇。係啱啱而家開始緊嘅咯喎，去睇 show 嘅咯。我睇過啊。已經點半啦？係啊，133嚟㗎，而家入去就睇 show 啦。Is the show time? Show time 1:30。呢度唔準帶水嘅，要帶水嘅話就要放翻喺度，係放出邊。而家就話開始嗰個表演啦，盡快睇啦。好。係啊，佢話要行由呢個門口行100米度。哇！大隻腿喎！哦，坐喺上邊飲嘢啊，或者我可以餵下大象。如果隻大象過嚟嘅時候，可以餵下佢嘅。咁應該要買啲香蕉。啲兔仔呢度，因為啲兔仔好似比香港嗰啲嘅農場嘅兔仔好似有多啲活力咁，可能地方大啲。Monchan Cafe 啊，咁就入去應該就係啦。係咪㗎？係啊。哦，哇！啱啱到兩個靚女。Sun is in Pattaya, the sun is in Pattaya, stars above, fall in love in Pattaya. 我呢係咪人樣嚟㗎？我一少似喎。The sun is in Pattaya, stars above 係嘛？fall in love in Pattaya. The sun is in Pattaya. 點樣先知道啊？我想而知呢一個嘅話劇應該係為咗內地人而設嘅啦。Think you own whatever land you land on.
The earth is just a dead thing you can claim. But I know every rock and tree and creature like you. 呢個 Tessa 係咪最似真嘅人啊？係嘛？係好靚呢個係嘛？ Thank you for coming. We hope you enjoy the show. We hope you come back here. 應該就完咗啦。 Before you go, 咁 please take some pictures. 我覺得都幾有趣，唔係幾好睇啊！實 For your souvenir. 有趣就係可以咁近距離拍攝 dancer， 望下兔仔先。嚇？影？各位游客，我們的演出到此係啊！見到啲男仔好靚仔嘅情況。和我們的演員們合影留念，謝謝您再次光臨。咁15蚊即係港幣，即係100蚊泰銖就可以同佢哋一齊影相嘅啫。呢個可以坐喺上邊，喺個城網上邊坐喺度，睇下書咁樣幾正喎。有啲就可以坐喺嗰度食下嘢。有冇啊？買呢個你哋嗰啲呢啲可以換下升啲啊！成個環境咧又唔係好熱喎。如果之前睇個溫度諗住係有40幾度嘅體感溫度嘅話咧，都擔心啲老人家小朋友係頂唔順嘅。但發覺唔係喎，咁咧汗都冇乜滴一滯喎。其實都幾清爽，都幾舒服喎。阿仔啊，頭先阿爹哋 send 出嚟嗰個地方咧，可唔可以幫我查 Google 搜下？有留言你見到？今日有冇開門？都有啊喂。OK。當大家喺呢個芭提雅嘅外圍行駛嘅時候呢，可以留意下有冇機會經過一啲嘅榴蓮攤販嘅，可能會有意外嘅驚喜啊！